行過呢條天橋，呢度成日經過迴旋處㗎啦，啲巴士認住呢個牌，跟住直落。哇！冧晒啲樹未清理。呢條隧道，哇！好多嘢冧晒。經過呢條隧道，就可以一直行到去沙田醫院啦、漁民新村啦、富安花園啦一帶嘅。經過咗條隧道就上到嚟啦，一直行入去咧就係馬鞍山嚟。